Hey Mac and Mike Universe 啊！呢個提問咧鬼馬啦，冇咩問題，純粹支持一下你咁樣。咁再加上咧，而家呢個附近咧就係有一啲嘅聲響啦，睇下咧會有啲咩嘅 message 咧係可以 for 你噶啦，或者係 for 個睇到嘅 collective 係接收噶啦。OK，Trickster。喺個 reverse 嘅位置，咁其實 light and shadow 嘅 attribute 咧，我哋都會去睇㗎。咁我哋可以去 focus 咧喺呢個嘅shadow 嘅嗰個方面先，係啦。好感謝環境嘅聲響 ，thank you spirit 。OK，Eight of Cups 同埋Nine of Wands，呢個 Nine of Wands 係好感受到呢個嘅堅毅啦、堅持啦，係已經係一種嘅永不言敗啊、永不放棄啊，即係已經堅持咗好耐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去俾個掌聲自己去 acknowledge 翻呢樣嘢先，呢種咁樣嘅堅毅同堅持先。咁亦都咧係已經有心很累啦，同埋咧已經係好疲憊啦呢樣嘢。咁所以點解咧會喺呢度咧會見到個 Eight of Cups 啊？呢個係好關於一個要稍微離開一下啦，或者要進入一個內在啦，或者就係好關於一個嘅 healing，以及咧就係喺呢個嘅過程嗰度啦。嗱，有可能你已經係進入咗一個離開緊嘅嗰個位置，或者要往內探索，或者就係要去 explore 第啲嘢。你已經係 healing 緊，或者喺度淨化緊你自己咁噶啦，亦都有可能就係你將要考慮呢樣嘢咁樣啦。咁而喺呢一個咁樣嘅 journey 嗰度咧，喺呢個咁樣嘅階段啦，或者過程裡面啦，其實咧係想讓你咧係要去回到翻一個嘅你嘅和諧啦，同埋你自己嘅 alignment 啦。因為呢度有好多一啲兩個嘅一啲嘅影像喺度啦，咁其實都係好關於一個嘅和諧啦，一個嘅 harmony 啦，要去翻一個嘅 balance 嘅一個嘅狀態啦。而其實你係會回到一個嘅 balance 嘅狀態㗎。咁亦都咧就係有可能就係之前呢一連串嘅東西咧，以至到咧你形成咗咧嗱，其實 trickster 嘅嗰個嘅 energy 咧係好 remind 到就係 magician 嘅嗰個嘅 energy。咁而 magician 咧其實咧本身咧係一個本來佢就係已經有晒所有嘅 elements 㗎啦，佢已經手頭上其實已經有晒佢所需要嘅一啲工具啊、技能啊、佢嘅天賦㗎啦，同埋佢嘅資源㗎啦，其實已經係可以好好咁樣運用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就可能自己落入咗，亦都可能因為疲憊啦，或者可能之前所經歷嘅嘢啦，讓到自己咧以為係都仲係不足夠㗎，又或者就係可能咧要有少少 micro manage 好多嘢啊，或者可能要去因為 out of 有啲嘅anxiety 啦，或者可能 out of 有啲 fear 啦，然後咧就好似要去 control 好多嘢啊 ，manipulate 好多嘢啊，或者就係誤以為要係咪要有一啲嘅小聰明啊，或者係一啲嘅旁門左道的東西啊咁樣樣。咁呢個係一個比較 trickster 嘅 energy 啦。但係咧要記翻起咧，喂，其實咧你係 magician 嚟嘅，你係有晒所有 elements， 有晒頭先所講嘅嘢，以及咧呢度咧有8個嘅波，亦都係好 remind 到我，就係呢一個嘅 Eight of Pentacles。Eight of Pentacles 係關於咩啊？係關於 mastering。係 masterful 呢樣嘢，其實你係已經係好 masterful，you have mastered 㗎啦。同埋就係你亦都可能係 mastering 緊好多嘢啦。其實你已經匯聚咗好多嘢，你已經好多嘅閲歷啦，同埋你自己嘅技能啦，亦都精進咗好多啦。咁所以咧好需要咧，我哋就可以留意嗰個嘅 light attribute 啦，就係咧點樣可以去穿越啦，去 rise above 啦，去 from 即係 rise above from 一啲嘅傳統啊，一啲嘅框架啊，或者一啲好 stiff 嘅嘢啊，或者係一啲好陳腔濫調嘅你周遭所見到一啲好陳腔濫調，或者就係一啲好大眾化嘅嘢啦，或者已經係估到晒、畫晒出腸嘅嘢啦。因為你所做嘅嘢，或者係你嘅你自己天賦啦，或者可能你嘅一啲 ideas 啦，其實就係非傳統嘅，其實就係非主流嘅，係 niche 嘅。